睇翻個露台先，哇！成間屋應該16萬8， 16萬值喺度，剩翻8000蚊買咗個架，買咗個殼，16萬喺呢個位置，係嘛？高樓層，哇！望出去正面望海，綠色園林沙灘，燈塔。大海幾廣闊呢個景，仲加埋嘅話咧，跨海大橋喺中間作為一個點綴啦。可以話啦，融創除咗係位置入咗啲，交樓時間長咗啲，從小徑灣嗰度過嚟，基本上冇幾個地方可以同我哋呢忽景去比啦。特別係咧，呢個沙灘係喺屋苑入邊嘅，會更加之乾淨，私隱性更加之高咯。因為咧，我哋呢間54平方嘅牆身鍍玻璃門咧，會更加之長，會更加闊嘅，所以咧，你喺呢度做多個衣櫃嘅話咧，係基本上唔會話點樣影響到我哋嘅套內室內嘅呢種空間感啦。Hello， 大家好，我係氣家 Easy。今集咧 Easy 嚟到咗我哋依然非常之熟悉嘅融創海灣半島啦，係嘛？相信我哋眼尖嘅觀眾朋友咧，睇到呢個燈塔唔使 Easy 講，應該都估到啦。衰仔又去咗融創呢度啦。係啦，今集咧會分享一間54平方嘅筍盤俾到大家咯。咁前幾日嘅話咧，都有帶大家睇過呢一種54平方高層單位啦，就係前後雙海景嘅。不過咧價錢咧就去到17萬8，甚至乎更高啦，係嘛？咁今集咧 Easy 帶大家睇翻一間16萬8。都係54平方嘅，不過嘅話咧就唔係前後雙海景啦，因為咧我哋呢一間嘅入戶花園個對出去嘅話咧，啱好係我哋呢間有一棟牆遮住咗，所以咧都係點解佢會俾人哋平嘅原因。咁當然啦，都係蘿蔔青菜各有所愛嘛，總會有中意呢一種單位嘅觀眾朋友啦，係嘛？畢竟價錢就係俾人哋平喎。咁咧同樣嚇都係一間高層單位嚟㗎，所以咧望翻出嚟嘅視覺效果好靚㗎，可以將我哋嘅成支好似如意咁嘅花園呢個私人沙灘嗱正面望海。跨海大橋呢啲呢，全部都可以盡收眼底㗎。正所謂企得高望得遠，係嘛？唔同嘅季節、唔同嘅天氣、唔同嘅海景喎。目前54平方嚟講，其實之前呢有一間仲再筍啲嘅，不過樓層呢就比較中低層啦，但係呢價錢比我哋平翻少少，不過已經出咗啦。咁目前嚟講54平方嘅樓層要高嘅話呢，呢一間算係比較筍嘅一間啦。所以話呢，又係Easy帶大家睇筍盤嘅時候咯。想買筍盤嘅合正又好，融創都好，只要係筍盤嘅咧，記得訂閱Easy嘅 channel 啊！咁大家知道融創海灣半島嘅話咧，呢個屋苑個景就肯定冇得彈㗎啦，係嘛？咁換落嚟，佢點解會咁靚嘅景咧？就係因為個地理位置比較入少少咯，所以其實都係佢嘅一個缺點之一啦。但係嘅話咧，我哋可以保障到咁靚嘅環境嘅同時嘅話咧，又唔會話冇嘢買冇嘢食嘅喎。嗱，比如話咧，我哋休閒嚟講嘅咧，最靚嘅就肯定落嚟沙灘呢度㗎啦，係嘛？同埋屋苑入邊花園嗰度嘅話咧，嗰啲減肥室專室免費嘅都有㗎。A2樓下有個免費嘅，雖然話器材簡單啲，但係人哋免費喎。咁同埋咧，背後嗰個燈塔隔離咧，仲有個 mini 嘅高爾夫球場啦。咁最主要嘅係咩咧？民以食為天。我哋門口黃埔角村大大細細10幾間嘅呢個餐飲店嘅話咧，都可以解決我哋肚仔嘅問題㗎。起碼1年4季填飽個肚係絕對冇問題㗎嚇。雖然話啲檔口從高望落去咧，全部好似鐵皮房咁啦，但係嘅話咧，人哋內籠嘅裝飾同埋啲口味真係 OK 㗎嘛，係咪？有平有貴啦。朝頭早有早餐比如話我哋腸粉點心粥水之類㗎啦，湯麵湯粉係嘛？包括我哋快餐啦、小炒嗱農家餸、海鮮打邊爐全部都可以有得食喎，夠晒啦，係咪？實在係諗住話食厭咗，仲想食翻其他嗰啲口味，融創呢邊冇嘅情況下啦，買架電雞或者歌扶車係嘛，坐翻落去揸翻落去我哋嘅十里銀灘3期萬田超市商業街嗰度就揀到眼花撩亂都得啦，係嘛？如果嗰度都仲滿足唔到我哋觀眾朋友，咁唔好意思，Easy都冇晒符啦，係嘛？咁大家調個角度諗諗喎，10幾萬一套樓啫喎，人哋之前50幾萬，我哋依家10零萬嘅啫喎，係嘛？該原諒嘅咪原諒佢咯，係咪？咁如果我哋長者朋友唔敢揸呢個歌扶車電雞嘅情況下嘅話啦，平時5蚊雞嘅村鎮東兜客嘅觀光車又可以解決我哋長者朋友出行嘅呢個問題，係咪？例如話我哋翻香港嘅話咧，坐個村鎮東出去維港灣就有京橋巴士坐啦嘛，25蚊嘅飛價，咁就可以去得到蓮塘羅湖關口嗰邊嘅咯喎。咁當然啦，真係好希望京橋巴士睇下有冇人去搭條線，可以入得到我哋嘅合正東寶灣或者係入埋融創呢度咁嘅話咧，哇！咁對於我哋嘅觀眾朋友嚟講，真係就係錦上添花啦。好啦，想了解更加多融創呢邊嘅詳細內容嘅，包括埋饅頭嘢嘅融創係點樣嘅，飲食嗰啲有冇開嗰啲嘅話咧，都可以聯繫Easy攞到嗰條 link 因為Easy真係饅頭嘢收咗工之後咧，專門自己一支公喺度。行完入邊，行埋出邊，帶大家睇過成個融創嘅一個效果㗎，係啦，所以話咧，對於觀眾朋友嚟講，買樓呢樣嘢Easy真係好認真去做㗎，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咁我哋事不宜遲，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呢間高樓層54平方入邊嘅咧比較筍嘅一間16萬8就可以搞掂，陣見。
好啦，上咗嚟我哋呢一間54平方單位啦。咁其實今日嘅天真係好焗好焗啊。不過嘅話呢，嗱，好想快啲分享俾大家係咩呢？間屋好涼爽啊！雖然話啦，相比之下啦，我哋門口嘅話呢，入戶花園呢度呢，對出嚟係有個 lift 間嘅牆會擋住咗我哋嘅視覺效果啦。但係呢，好想快啲分享俾大家呢一樣，哇！幾涼爽係嘛？大家知道廣東嘅天氣嘅話咧，一定係又熱又焗嘅天氣比較多啦。咁我哋翻到嚟嘅話咧，有呢一種對流風啊，對我哋阿哥阿嫂嘅身體啊，同埋對電費都友好啲啊，係嘛？咁可能咧，嗱，呢一間屋點解會平，比其他在售緊嘅54平方會平嘅原因喺邊咧？就係因為入戶花園對翻出嚟呢度咧，係唔係走廊位，係棟牆嚟嘅。咁之前咧有分享過一間係啦，如果大家咧係想要翻，時候都係要翻前後海景望得到好通透嗰種嘅話咧，出多1萬蚊17萬8就可以享受到噶啦。咁呢一間咧點解會賣16萬8咧？最主要原因就係門口呢度擋住咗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可以喺走廊上邊嗱就可以見得到元寶山啊、海景啊，呢邊係東向嘛，睇日出噶嘛，係嘛？所以話事出必有因嘅。咁於是嘅話咧，有咩一定會同大家講清楚嘅。咁仲記唔記得咧 A 區咧係兩邊 lift 嚟㗎？咁我哋出咗 lift 間之後嘅話咧，出咗呢個消防門就翻到屋企㗎啦。咁咧都又唔會話正有啲觀眾朋友係唔中意對住個 lift 間，覺得佢比較嘈啊嘛。譬如話咧個 lift 一到咗我哋呢一層之後咧，成日喺度叮叮聲響啊，係嘛？關門聲、閂門聲啊。咁有呢棟牆阻住嘅話咧，都係好少少嘅，起到啲啲嘅隔音嘅效果咯。不過咧，如果係在乎景觀嘅朋友嘅話咧，嗱，揾啲時攞到另外一條片，即係17萬8前後雙海景好通透嘅，都冇問題嘅嚇。咁入戶花園度嘅話咧，其實因為前面已經係有棟牆喺度啦，其實就唔係好贊成大家去做封窗嘅動作咯喎。咁其實咧，我哋平時嘅話咧，呢度擺翻個洗衣機啊喺度已經係足夠位㗎啦。擺啲鞋櫃喺度啊，都係因為有牆嘅原因啦。擺個鞋櫃喺度咧，就唔驚嗰個撇雨啊之類嗰啲動作咯喎。當然封咗窗之後嘅話啦，咁我哋咪甚至乎連嗰個雪櫃啊都可以擠喺出邊咯，係嘛？咁我哋最大化咁利用我哋套內嘅呢個室內空間咯喎。咁入戶門嘅話咧，保持當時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嘅，就係有少少嘅呢一個污跡啦，係有少少風化咗啊。所以話咧，如果想更加靚仔嘅話咧，就連埋呢個門框一齊重新油過佢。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諗住話換一個嗰種大窗嘅門嘅話咧，都係冇問題㗎嚇，係咯。嗰種都好啊，係嘛？閂翻道門，我哋有隱私啊嘛。但係咧，你閂咗門之後冇呢個對流風喎，打開個窗咁啊可以享受呢個對流風啦，係嘛？大家可以見到係嘛？哇，係咁喐，係咁喐，好涼爽下㗎。哇，喺走廊上面真係好焗好焗，就係因為咩咧？前後唔通透，但係我哋打開門，咪通透晒咯，係咪？咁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 open kitchen 啦。咁一個原汁嘅廚房嘅話咧係通唔到天然氣㗎嚇，因為成個融創嘅天然氣管係冇入到嚟嘅。咁我哋需要裝翻一個電磁爐，咁解決下我哋嘅煮嘢食嘅問題，或者係又係嗰句啦，真係想明火嘅話咧，卡士爐頂住檔先咯，係嘛？咁起碼呢個廚房嘅話咧，我哋平時係啦，都係嗰句可以唔煮飯，但係唔可以冇廚房㗎嘛。朝頭早晚頭嘢整翻個宵夜，淥翻個麵，白灼蝦、清蒸魚都好啊，係咪？咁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咯喎。不過可能對於我哋港人朋友嚟講，A 區嘅所有單位可能就係唔滿意嘅地方，應該就係嗰個洗手間呢度啦。中間冇嗰個玻璃作為一個真正嘅乾濕分離嘅，但係咧係可以改㗎嚇，係已經有屋主係做咗㗎啦，兩個動作咯，係咪？一個平平地嘅防水鏈，另外一個咧就係直接裝翻一個玻璃門。不過做玻璃門嘅動作可能大啲，地磚啊嗰啲都要換咗佢，因為你要做嗰條軌道啊。咁洗手池喺出邊嘅話咧，有一個好處嘅，朝頭早比如話阿哥阿嫂兩公婆比較早起床嘅話咧。大家知啦，好多人嘅習慣一起床要感悟人生噶嘛，係嘛？咁阿嫂咪可以擦住牙化定妝先咯，係咪？咁入嚟之後嘅話咧，嗱，如果想隱私更加高嘅話咧，中間呢個門框呢度啦，可以拉翻個窗簾喺呢個位置喎。咁我之前又有睇過兩個屋主係有做呢個窗簾嘅，不過我就唔係好中意咯，因為一打開到門嗰陣時嘅話咧，對流風嗰啲窗簾會吹到飄嚟飄去嗰種感覺啊。咁發展商係裝咗個衣櫃喺度嘅，我相信。呢個衣櫃仔對於我哋嚟講，大部分人應該都唔夠用㗎啦，係嘛？咁就會有更加多個屋主嗱，睇翻我哋嘅需求啦，直接將個衣櫃唔要拆咗佢喺呢度做翻大啲，做到嚟呢個位又得係嘛？或者係咧呢個留住佢攞嚟擺下我哋嘅夏天嘅衣服啊。咁喺呢個玻璃隔離呢個位嘅話咧，啱好啦，呢個位冇嘥咗佢啊嘛，係嘛？呢度可以做翻一個更加大嘅衣櫃咯喎，因為咧我哋呢間54平方嘅牆身到玻璃門咧會更加之長，會更加闊嘅，所以咧你喺呢度做多個衣櫃嘅話咧係基本上唔會話點樣影響到我哋嘅套內室內嘅呢種空間感啦。咁之後就可以將個梳化褪翻出嚟少少，茶几擺喺呢度啊。依家孖床啦，咁呢邊嘅大家可以見到床頭櫃啊、電視櫃嗰啲，一睇就知道以前係酒店託管嗰種標啦，係嘛？咁建議大家都係拆咗佢唔好要啦，因為真係
新屋攞到手。用翻舊款好似覺得好似唔係好襯咁係嘛？咁更加多個業主嘅話咧，會做咩動作咧？即係比如話我嘅所有新業主嚟講嘅話咧，第一個動作佢會將呢個牆身重新油一油佢，即係換翻其他顏色啊，或者係嗰種索水防潮嘅硅水泥藝術漆咧，會更加襟用啊嘛。咁其次嘅話咧，好似我多數我嘅新業主同埋原班嘅舊業主，即係長住嘅舊業主啊，都係會喺呢個位擺翻張大床，係啦，呢度擺張大床嘅話咧，梳化褪去出邊嗰個位置係嘛？成日同大家講嘅咧，日頭喺屋企嘅時間可能更加多嘅時候喺個梳化上邊啊嘛，係嘛？沖完涼先上床，咁沖完涼嘅話天都黑咗，天黑咗海景又黑咗啊嘛，冇咩睇。咁日頭嘅話可能會坐喺個梳化度離個海更加近啲咯，係嘛？咁都可能比較奇葩嘅就係我個 friend，佢個佈置方式係咩咧？呢度一張床，中間梳化，呢度茶幾，嗰度又一張床啊！呢種佈置方式咧，我見過就非常之比較小思有少啦，即係每個人中意嘅嘢唔同啊嘛。咁呢邊嘅話，你如果唔想咁齋嘅話咧，嗱，好似又可以參照翻阿輝哥哥合正東寶灣47方嗰間咧，係嘛？佢呢度做咗嗰個透明嘅櫃咧，下低咧有個工作台可以擺下電腦啊、咖啡機啊、水杯之類嗰啲，幾好睇下㗎。儲存空間又多又美觀咯喎。咁之後電視櫃就做翻嚟呢度，佢上邊咧係擺咗個好大嘅投影儀嘅，咁都幾好睇下㗎。你咪話啊，真係睇翻我哋揀嘅嗰種櫃啊、顏色啊，建議大家如果有做櫃嘅情況下，不妨即係帶翻啲透明玻璃，望起身會檔次啊嚇，感覺上面會更加之高咯嚇。OK， 睇翻個露台先，哇！成間屋應該16萬8， 16萬值喺度，少翻8000蚊買咗個架，買咗個殼，16萬喺呢個位置係嘛？高樓層，哇！望出去正面望海，綠色園林沙灘，燈塔。大海幾廣闊一個景，仲加埋嘅話咧，跨海大橋喺中間作為一個點綴啦，係嘛？合正東寶灣嘅遊艇會又幫我哋錦上添花咯喎，望出去呢個景真係好舒服。可以話啦，融創除咗係位置入咗啲，交樓時間長咗啲，即係屋苑保養得舊咗啲之外嘅話咧，呢個景從小徑灣嗰度過嚟，基本上冇幾個地方可以同我哋呢忽景去比㗎啦。特別係咧，呢個沙灘係喺屋苑入邊嘅，會更加之乾淨，私隱性更加之高咯嚇。咁又可以落去游下水啊。退咗潮嘅話咧，喺呢個轉彎位度啦，可以去刮下生蠔啊、刮下貝殼啊之類嗰啲嚇，又可以體驗下趕海嘅樂趣啦。朝頭早好似係8點零鐘咁上下，有個船長咧又會揸嗰隻船一路喺呢度開翻嚟，一路嗌翻嚟賣海鮮啦，咁得翻過嚟呢度，又可以買到最新鮮嘅海鮮。最主要嘅係咩咧？屋苑夠舒服、夠安靜啊，係嘛？咁好多時候嘅話咧，我哋都可能會諗住，喂，既然係買一頭家嘅話咧，都係換翻一個景又要靚、環境又要安靜嘅地方，咁樣住落嚟啊，心情啊、身體都健康啲啊，係咪 ？OK， 我哋睇翻呢個露台，咁成間屋最大嘅問題嘅話咧，就係呢度個下水道，如無意外，樓上應該好耐冇住人㗎啦，經常啲灰塵飄咧，啲灰塵啊積晒啲灰塵喺個露台度咧。一落雨一撇雨，咁啲水慢慢啲灰塵加水慢慢流落個下水道嗰度，即係流到我哋上邊。咁呢條 U 型管如無意外應該係塞咗㗎啦。到時候咧，我哋需要打開佢通晒啲嘢，然之後咧，嗰啲肯定要起晒佢啦，做埋個防水層啊之類嗰啲嘅話咧，先至解決到呢個問題啦。係啦，有機會真係樓上好應該係好耐冇住過人啦。我相信如果有住人嘅話咧，應該唔會話成日會咁多灰塵一次過積喺入邊啦，係嘛？所以話最頭痛嘅就係呢度，但係咧可以解決嘅問題唔叫問題啊嘛嚇，始終都係可以解決得到嘅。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有個好處係咩咧？呢個屋檐啊係突咗出去嘅，咁樣嘅話咧，即係會減少呢個撇雨啊，同埋有時候滴嘢落嚟啊，或者有時候咧難免控制唔到每個人質素嘛，可能啲掉個煙頭啊之類嗰啲，直接到我哋露台嗱，啱好可以對比一下，我哋呢度望翻出去，呢個露台突翻出去就唔係得個少少一撅嘅，但我哋頭殼頂呢度一撅嘅話咧係突出去好多㗎，有呢即係有一種屋檐嘅嗰種感覺係嘛？好係啦，講到呢個露台嘅話咧，建議大家如果係比如話咧屋企入邊有重新裝修嘅情況下啦，不妨喺呢度再貼翻一個瓷磚。錢就唔多嘅，大家見到闊就唔闊係嘛，長又唔長喎，3.6米左右嘅長度啦，闊就好闊好窄㗎啦，20幾公分咁上下啦，貼翻個瓷磚，咁樣我哋平時打理啊，同埋咧保養起身美觀會更加之好睇。咁我之前成交咗一間又係20幾樓嘅，大家有冇印象咧？出門封咗窗嘅咧，個露台就係貼咗磚嘅，真係望起身個效果順眼好多㗎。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擺翻個吧台啊，或者係喺網上邊買個搖搖椅啊、沙灘椅喺度吹下個海風嗱。聽住嘅，除咗咩聲咧？一海浪聲，第二雀仔聲，幾放鬆係咪？好有夏天，好有度假，好放鬆嗰種感覺咧，係嘛？所以話啱先會同大家開玩笑講咯，16萬8。16萬買咗呢個 view，8000蚊買咗我哋54平方呢一個殼，係嘛？有興趣嘅朋友右上角2個二維碼可以隨時送埋添加 Eazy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咯嚇，邊個就手咪加邊個咯。咁紅本在手嘅，落完訂金，只要我哋嘅資產準備好之後嘅話咧，就可以同屋主夾時間去自然局嗰邊轉名噶啦。咁轉完名之後嘅話咧，會加翻個契稅啦，同埋我哋係加少少嘅佣金，咁我哋就可以開始享受
濱海度假生活咯喎。南北通即係有個呢個對流風嘅情況下，加上西南向嘅咧，冬暖夏涼咯，係咪？有興趣嘅咧，記得聯繫 Eason 嘅喎。嗱，想買筍盤記得訂閱 Eason 嘅 channel啊，希望 Eason可以幫到大家。咁我哋今集視頻同大家分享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